黃師傅都要咁樣拎啊！你話我啲客人，哎呀，頸都斷埋爭啲，但係就係冇單嘅，冇單咯，櫃都唔多個，成間屋攞出嚟，即係都好熟嘅朋友咧，原來為咗裝修咧可以一樣反面嘅，唔值得啦。聽到呢度好似似曾相識咁喎，冇錯，其實呢條片早喺2年前已經上架，未夠幾日已經惹嚟裝修界嘅迴響，當中亦牽連廣為人熟悉嘅昌師傅，仲一度誤會呢個單位係佢做嘅。後來昌哥私下聯絡屋主，要求立即聯絡黃師傅將條片下架，事情之後就不了了之啦。昌哥咁做背後有咩陰謀呢？背後誰是成坤？點解你當日咁做？嗱，你係助長歪風，搞到成個行業烏哩馬查，唔知你係咪即係話啲黑裝修你就係同類咧？真係物以類聚。唔怪得黑裝修同你咁 friend 好多。Hello， 大家好，有黃師傅啊，好耐冇出片啦。咁就呢期咧就出呢條片點解出咧？因為比較特別啲。呢條片咧就係上一次40年老友嗰條片嚟嘅。咁樣今次嘅業主咧就肯上鏡，同埋我係上次誤會咗業主嘅信息，所以我就搞錯咗有啲嘢。咁我哋上去再講，我哋同大家上去。係嗱，我哋上咗個單位應該就黐好磚㗎啦。咁我哋揾埋今日個業主一齊，大家問下啲理由啊，咁樣前因後果啦，即係澄清下少少嘢。因為上一次我都首先同阿昌哥講聲對唔住先，因為我都誤會咗業主話俾我聽，我以為係佢係判頭，即係判咗佢俾佢老友，佢老友判俾佢做。原來唔係，阿昌哥只不過係旁邊學，因為佢又係揾阿業主又揾咗阿昌批評呢件事，即係評判。咁啊，只不過係一個旁邊學啫，佢都係路人甲、路人乙，抽我水嘅啫。好，我都要揾埋業主。呢幅磚咧，點解我哋今日會上嚟同你整呢？要你叫我哋呢幅磚成幅喐搖，成幅喐咯。係。跟住我又驚佢冧咯，一撳落去好似啲餅乾咬碎咁啊。係嗱，而家睇都睇到，肉眼睇到咧，佢漲晒出嚟嘅呢度，係咪？咁佢就係幾年後，因為應該都我估而家都有3年4年啦。其實唔重要呢個時間都，因為而家我哋講長西亞先，嗱撲晒出嚟佢自己，所以呢兩件咧就會要換啦。嗱呢啲冇咧，嗱呢啲幾點都可以接受。嗱，其實呢個點多，其實呢個都要換嘅冇啦，因為通常咧我教大家鏗磚，嗱其實咧就冇我唔敢得罪任何人啦。反正咧呢個測量師公會咧就冇驗樓師個項目嘅，但係好多人咧自稱驗樓師，甚至乎自己話有埋證書嗰啲咧就唔知點解，唔知邊間大學畢業正式。咁啊嗱，其實我哋收磚咧好簡單嘅，黃叔再同大家講一個基本法。其實我哋收一件磚咧，如果真係要講咧，鏗咧嗱1、2、3、4、5點響嘅咧就唔合格嘅，有2點響都可以收貨，政府工程啊。3點開始考慮啦，睇下啲咩位置啊。咁啊4、5點嗰啲唔使講啦。如果正式如果要話收咧就唔收得嘅。如果譬如呢啲5點嗱1、2、3、4、5點都響呢啲唔收得貨嘅。但係呢啲係以前做落㗎啦。你知道呢間屋咧就係即係我就已經喺度同大家講啦，係有問題嘅屋嚟嘅。咁我哋幾年前2年前都嚟拍過片嘅，好似年幾2年前拍過片就係呢間啦。咁而家佢甩咧個業主就揾我哋翻嚟執手尾，咁我哋又嚟幫佢手咁樣啦，同埋順便俾大家一個認識。嗱，咁啊呢度咧就一定拆噶啦。咁睇翻隔離客廁就比較嚴重啲。嗱，主廁咧佢成幅都空嘅，咁我哋已經拆咗啦。其實嗱，你留意咧，佢而家黐隻咧就係英泥砂漿。大家留意，點解要大家介紹大家睇？點解要影今次乜嘅俾大家睇咧？因為而家咧就時代進步噶啦，我哋香港人啊，你睇下嗱，
佢都唔食嘅啲漿都係嘛？啲沙漿啊都唔食泥啊，唔咬牆我哋叫做。應該咬牆咧，佢會甩多啲呢啲噶嘛。你睇下，即係叫做唔係咁食咯。同埋咧，我懷疑啫，嗰啲英泥買啲假英泥，即係唔係青州。咁啊用嗰啲即係唔啱標準嗰啲，因為咧依間屋你知道咧偷呃拐騙搶噶啦，呢個判頭啦嚇。咁我哋一陣會再介紹其他啲屋嘅點樣。今次咧認真啲詳細啲話邊度唔啱話俾大家聽。咁啊同埋解釋翻上一次點解話40年度有反面嗰度，我哋搞錯咗有啲嘢。有啲係我哋會因為個業主今次佢都會上鏡即係佢肯講翻個理由出嚟嘅。咁樣咧，我只不過睇令大家明白。因為而家咧落沙漿，即係用英泥漿咧嚟黐瓦咧，會爆啦，會裂啦，同埋地磚咧會拱啊。尤其是地磚啊，10零年咧有啲成個磚，好似個廳突然間成幅拱晒嘅咁樣。我第時我都依輪都久唔久有做，不過我就冇拍到片。咁我就而家點解拍片俾大家聽咧？而係我希望大家而家叫啲師傅做嘢，盡量用。而家我哋唔係用英泥沙黐磚嘅，我哋用膠沙黐嘅。佢就會比呢個咧咬啲，即係有食力多啲，即係有力啲我哋叫做。咁啊，所以就俾大家一個正面嘅常識先。咁啊，同埋點樣正式收磚咧？有啲因為而家仲係唔知咧，卜又以為要換啊咁樣。咁其實唔係㗎，未必㗎。因為有標準嘅，政府你睇幾多工程做啊？係咪？你睇有咩體育館啊？幾大型工程人哋都咁收貨嘅，係有人哋有一本天書，係有指明用咩方法去收貨嘅。所以唔好立亂去聽嗰啲所謂驗樓師講嗰啲嘢啦，都唔知用翻標準啦啊！有標準嘅，真係有標準嘅。不過嗰個係測量師公會認嗰啲，唔係佢哋講嗰啲。希望大家我唔係話得罪邊個行業，我講個事實嘅啫。咁同埋用料咧好緊要嘅，所以依幅咧其實爆晒嘅，同嗰幅一樣。所以我哋鏟晒，同阿業主今次依幅鏟晒嚟換過現係幅，因為佢跌落嚟啊，會揼到人啊。因為在此呢度咧，佢有小朋友啊，你知有屋企人啦，咁樣就，所以我哋就拿出嚟同佢換咗佢先。其實嗱，因為我哋咧做過晒呢幅成幅做過嘅，佢成幅空咗噶啦已經。因為我哋而家咧全部用晒膠沙噶啦，因為而家用水泥咧已經係過時噶啦，膠沙啦就會咬實啲磚，同埋我哋公司咧亦都出咗最新嘅防水，係仲幫到再進一步嘅幫助嘅。咁我哋下次會再介紹嘅。所以你最緊要咧，呢啲咧黐起上嚟咧，用膠沙同埋水泥嘅分別啦。而家咧，我哋咧除咗啲膠沙唔膠都有時膠沙佢哋有啲師傅我都知道有會加啲膠水嘅。咁啊，當然咧加膠水就比較有力啲啦。咁其實就本身膠沙都夠力嘅，如果買就靚嗰啲啊，唔好第二日真有膠沙有靚同唔靚㗎嚇，大家要留意啊，有級數嘅分。咁我第時會有啲實驗俾大家睇，啲膠沙邊啲好，邊啲唔好嘅嗱。咁我哋再上嚟睇一睇呢間屋先，咁啊重新理解一次。咁啊當然啦，嗱而家睇到咧都比較偏舊啦。咁樣嗱，呢啲由廚房講翻起先啦。嗱，譬如呢隻門，其實呢隻門咧爭議啦。上一次個業主都話俾我哋聽，隻門好有問題㗎啦。咁而家上到嚟咧又係，你睇下，你先望下，成隻門咧已經自由體操咁樣嚇。同埋咧好難閂㗎啦，隻門已經甩爛，睇下甩咗㗎啦。因為呢隻門咧唔係咁做嘅，佢夾硬嚟嘅啫。其實就唔係咁嘅門嘅。咁啊當然咧呢個係屈個業主收嘅，100%屈個業主。因為當日咧呢隻門閂咗咧，呢個雪櫃出唔到嘅。講緊呢個雪櫃位係唔夠位出嘅，即係個位啊。咁佢話要教個業主拆咗隻門啊咁樣啦，即係冇人咁戇居啦嚇。咁啊當然佢講有佢講啦。咁啊，昌哥都話佢啱，咁我冇嘢講啦，人係大哥昌嚟噶嘛，係嘛？咁啊，呢個啊黃師傅唔識啦，當黃師傅小朋友啦。咁啊做嗰啲嘢古靈精怪，我就唔講啦。即係呢啲都仲唔係咁重要啊，因為好多都會係咁去做。係隻門咧比較特別啲啦，同埋啲尺寸咧攞唔到位啦。咁啊，講翻轉頭呢個櫃啦，咁樣冚頭啊冚成咧，係唔應該咁做嘅。所以我哋點解要做圓角咧？就咁解啦。同埋仲有細嘅，即係話你睇下嗱，我一手攬一隻8寸，即係12寸都冇個櫃，拉個櫃桶出嚟擺啲乜嘢，係嘛？擺唔到嘢嘅。同埋仲有你唔好忘記喎，呢一間屋係做咗46萬，做咗半年，搞清楚唔係20萬，係46萬，做啲咁嘅貨出嚟，
嗱，呢隻咧過嚟睇下嗱，呢隻就膠板嘅，睇清楚，即係呢隻色同呢隻色唔同嘅，呢隻好啲嘅，嗱靚啲嘅，呢個櫃真係靚啲嘅用料 ，OK， 咁但係尺寸錯晒，同埋即係間隔嗰啲唔好講佢啦，起碼做翻大少少俾人啦，同埋呢啲位咁危險，即係會撞啊會成，咁啊上次已經話咗佢個小朋友已經撞咗幾次啦，咁啊已經冚到真係頭都爆埋，咁呢啲又係你睇做12寸。嗱，我一手8寸，唔使用屈尺度啊，12寸，有咩嚟做300櫃啊，大佬，又係幾萬蚊一個，唔知做乜，其實即係佢冇常識啊！呢啲位仲有位啊嘛，有空間啊嘛，唔係冇空間啊嘛，你做大少少係咪好用啲咧？起碼都，你睇我哋公司啲圖咧，全部咧同啲客人夾好晒嘅對圖啊，整成㗎，唔係就咁攞出嚟㗎嚇。你問下我哋皇冠櫥櫃啲客，個個上嚟同個蔣小姐夾圖，夾10次8次，大把人在。夾到清清楚楚先至去做，解釋俾啲客人聽，即係款式冇問題，高唔高矮唔矮亦都冇問題，起碼你都做翻大啲啊，應該做嘅嘢。咁嗱，同埋仲有咧，嗱佢哋菜膠覆粉咧有啲唔好處咧，嗱你睇到嗱幾年呢間貨仔發晒毛啦，得嗱，所以唔係話點解黃師傅成日咧有啲好嘢介紹翻落嚟俾大家，真係有理由嘅。你睇呢間屋做咗4年啦，你睇殘到阿媽都唔認得。係嘛？又嗰度爛，邊度都似間屋，啲磚又冧，爭啲揼死人。好似阿業主話齋，坐喺隔離，隨時跌落嚟嘅，佢先驚成幅冧。好彩佢掙死就咪早就冧咗添啦。嗱，咁啊入到嚟啦，啲其他啲濕碎嘢我都唔講啦。嗱，入到嚟你自己望下。嗱，因為佢呢邊咧做唔識做啊，漏水啊，唔識做漏水。咁樣咧，你睇下裏邊陰公漏到霉晒啦，臭啊！係嘛？得嗱，因為佢唔識黐條擋水黐得唔好嚇。咁啊，有時你話支玻璃膠個水仔都唔啊，個水仔都甩咗都唔整。嗱，水仔甩嗰啲都算啦，都唔講佢啦。咁啊，其他啲嘢我都唔提乜滯啦。總之就手工呢啲手工就一定唔收貨啦。咁啊，好啦，呢間房又係之前地台床啦，咁而家你睇嗱，好簡單啦嗱。呢度開始揾佢笨啦，因為嗱你睇清楚嗱呢個八字咧，唔係點個八字咗幾年，因為佢呢啲係3合1板啊嗱，同色嘅，唔係好嘢嚟㗎，呢啲最渣嘅板嚟㗎，冇力㗎，呢啲我哋叫做唔好介意啊，即係零甲醛啦，佢哋叫做嚇，我唔督爆佢哋點樣，即係見仁見智，我就好少用佢嘅，因為佢冇力啊，同埋唔襟用啊，冚裝合式傢俬。而家平嗰啲咧，淘寶賣嗰啲大部分都係咁嘅貨，超過99%都係咁嘅貨，我估佢。嗱，你睇，好似好靚噶，嗱，同埋顏色嘅，其實最渣嘅。你睇嗱，佢而家做人哋收條口都鴛鴦色都夠膽死嘅，46萬，買啲最平嘅嘢同人哋去做。咁啊，當然啦，咁啊，恰個客唔識啦，同埋做啲尺寸啊，冚唪唥都，轉股唔使辛苦啦，好似好靚咁樣啦，好似佢話好靚啦。呢間房咁啊，講翻呢間房啦。嗱，佢啲地台床咧，佢係用呢啲板啦，又係用呢啲所謂零甲醛板啦，佢哋叫做生態，其實我哋叫生態板。我哋個檔次咧係比我哋啲膠板係低啲嘅吓。咁啊，當然啦，嗱，甩晒啲抽啦，佢冇力啊嘛。咁啊，同埋講翻呢一嚿櫃啦，呢嚿櫃係100%唔識做先會咁做嘅。嗱，我行上嚟，第一頂膊頭，有啲底啲嘅就冚頭，佢個業主咧都冚到頭都穿噶啦。即係做得呢個櫃都傻仔嚟嘅，識做裝修我都唔會咁做呢個櫃。咁但係咧，阿昌哥話 OK 喎，46萬抵喎，抵你冚親嘅意思喎，可能我個意思啦嚇。我估我呢個我自己作落去嘅，因為佢唔會咁講嘅，佢講乜都係啱噶嘛。咁啊嗱，呢張床唔好就已經上一次講咗啦，咁啊都算啦，冇乜嘅大肆挑剔佢啦再。咁但係終於46萬咧就唔應該做成咁嘅，你睇下。係嘛？甩到似咩？係嘛？幾年貨仔搞成咁間屋，又跌磚又冚頭又剩，嗰度又唔掂，周圍都唔掂，咁樣就話46萬抵啊！好，咁啊唔好咁咩啦。而家反為個問題咧就唔係裝修佬嘅問題，而係阿昌哥走去幫呢個人嘅裝修佬嚟恐嚇個業主，叫我落架。叫個業主逼個業主落架嘅原因咧，就話呢行好細喎，
山水有相逢，即係呃人嗰個裝修佬啊。咁啊，黃師傅一路係幫人嘅，為善最樂嘅，就喺度踩我啦、害我啦、講大話啦、假新聞啦，總唔知串埋成班人嚟搞緊黃師傅，而家都搞緊㗎，我都唔出聲，你搞下先啦。嗱，咁啊業主，咁我想問你一句説話，當日阿昌哥點同你講啊？科技讓所見即所想，安吉爾空間大師系列全屋淨水，科技引領，體驗煥新。引用纯净全面升级，呵护柔软水润加倍，以小见大，开启全屋净水新时代。安吉尔，全球科技领先的净水专家。佢話我問佢話呢度46萬蝕俾你啦，咩？跟住又話個裝修佬冇錯乜嘢，跟住係咪叫你？跟住後期話落架叫你唔好阻人揾食啊？係啊，佢跟住成班我喺嗰啲咩會嗰度話咁樣唱衰人哋，阻住人揾食咁樣。咁所以跟住話跟住話我問佢，我話真係會影響到㗎。佢話裝修界有幾大啊？咁樣講，個圈好細啊，咁樣講。咁你聽完就跟住就叫我落架啦，所以話係啊。嗱，咁我咧亦都係呢度咧，我有啲誤解嘅，我都話點解要初頭講同阿昌哥講聲對唔住，因為我成日就以為個業主話俾我聽，阿昌講乜，我就以為佢係判佢個老友做嗰個判頭，原來唔係，佢原來只不過係塘邊鶴食花生啊，喺度剝花生嘅啫，就幫嗰個46萬嗰個即係嗰個40年老友嗰個嚟呃呢個業主，呢個先係苦主。咁佢46萬做啲咁嘅嘢咧，喺我角度講係完全唔收貨嘅，真心講嘅。你睇，釘個天花都彎嘅，彎形嘅，banana，好似話齋半圓球咁樣嚇。你睇嗰度咧，即係感覺上咧就手工嘅問題啦，當然啊，其實好多樣嘢嘅46萬，邊度值46萬你間屋？我哋46萬做到好靚㗎啦，真心講嘅，唔會甩爛啊！你有咩理由整隻門？整個廚房門呢個所謂叫門叫做廚房門，你睇下飄下都唔知似乜，唔通真係叫個業主去拆佢嚟整啊？咁夠膽死咁啊？昌哥你有冇常識㗎？究竟你識唔識裝修㗎？你都話46萬個業主數啊？人嗰啲你喺度幫，我喺度幫人嗰啲咧喺度踩我，喺度屈我，串埋成班去做假新聞，唔係咁做人係嘛？仲話代表裝修界，你裝修嘅黑裝修代表啊，你啱啦。唔怪得你同黑裝修咁 friend 啦，咁我唔理你啦，你有你做，我有我做，你都同我都唔啱，大家都行嘅路線都唔同。裝修唔係咁做㗎，如果個個都呃人嘅，咁香港人仲有信心裝修？咁你話係咪先？你呢個業主講，我都後悔啊！聽唔聽到啊？以後都唔會裝修啊！聽唔聽到啊？咁樣冇人裝修，咁我哋裝修嘅點揾食啊？阿昌哥，我唔知你點答佢呢句説話，你又點能夠死嘅都拗翻生咧？我希望你回答下呢個業主，點解你當日咁做？嗱，你係助長歪風，搞到成個行業烏哩馬查。嗱，我哋唔係話代表我哋係正氣，我哋講有嗰句講嗰句啫嘛，我冇講錯。咁係啊嘛，嗰度又唔得嗱。而家業主上嚟甩磚都嗌我哋翻嚟翻手做，我哋都基本上都免費同佢做嘅，我哋幫得就幫嘅。
我哋唔係話見錢開眼，睇錢做人，唔係。我哋甚至乎我哋有義工隊，真係有義工隊㗎。我使乜同你哋交代啫？我又唔係同政府攞錢，我只係荷包揞出嚟啫嘛。我有幾多咪幫幾多咯。啊，你又幫下，你可以㗎，學下我咁幫下人㗎嘛。啊，我睇你害少一句人啊，算啦。我同你講嗰句上一次阿伯揸住嚟扶手，我睇下你睇下問阿伯跌幾多次喺地下，撒汗嘅。連鋪地下嗰啲嘢都唔肯整，保護措施都唔做。嗱，呢個都算啦，呢個都而家呢個都唔係話真係咁重要，最重要啲門啊，即係常用嗰啲嘢冚頭冚計啊，你事實上真係日常用品冚到噶嘛。嗱，你睇下業主啱啱冚到個頭嘅呢啲位，死未？仲要薄啊，幾萬蚊做個櫃喎，哇，做到咁樣喎，你話好嘢唔怪得啦，昌哥你乜嘢都唔使同人做啦，40萬收人哋，又可以去到100，成日要睇醫生嘅，睇鐵打添。好，唔好理啦，你有你做，我有我做。嗱，我就講翻個真相，對唔住昌哥，我屈咗你上一次。嗱，今次你同個客解釋翻啦，解翻你講同個客解嘅話，原來你都好大問題。你叫得人哋逼人哋落架，話阻住人哋揾食，唔知你係咪即係話啲黑裝修你就係同類咧？真係物以類聚。唔怪得黑裝修同你咁 friend 好多，嗰度咁樣所謂黑裝修都唔知識唔識裝修。啊嗱，我哋同佢執翻正啦，係嘛？執翻晒正，我哋真係做嘢就做嘢嘅，話做就做，坐言起行，要幫就幫。啊，咁跟住咧就個業主先要話翻俾我聽，肯講翻個真相，因為佢都唔好意思，真係阻住，但係真係激死佢，真係冚穿個頭㗎，跌落嚟嗰啲屋企人啊，佢仲有老婆仔女㗎嘛，係咪先啊？咁樣個仔又細，已經冚到成日冚穿頭啦。咁啊，先今次佢先肯話上鏡同我哋講，兩個廁所都整過瓷磚咯。得兩個廁所知道啦，呢個夠嘅，已經知道係有問題㗎啦。咁啊，只不過係冇理由話呢間咁嘅屋46萬，我都唔知佢點執出嚟。真心講啊，我哋做30萬乜都靚過佢啦。唔好講46萬，唔怕貨比貨嘅。我哋有報價單嘅，唔係吹嘅，唔係靠人多嚟屈嘅。連咧某大報業都講大話，揾個編輯去做假新聞。啊，叻仔啊，唱過嚟，仲有嗰個咩一嚿屎啊！啊，唔知屎乜鬼咧？啊，又話自己住公屋，你話住你自己住公屋，你都傻啦！有錢佬住公屋，即係當我哋香港人傻嘅。啊，你好嘢，你班人。好，依間屋就我澄清翻，對阿昌哥唔住嘅，我屈咗佢做啊，以為，因為你當日你同我講，我誤解咗。好，對唔住昌哥，得罪。好，咁我哋今日多謝呢位業主，希望你住得順順利利。有咩問題再俾電話我。咁我哋好隨時上嚟幫手嘅。好，拜拜。